你有冇聽過多啲睇下成功人士嘅經驗啊？你都會成功嘅。但係呢句話呢，其實隱藏住一個好大嘅陷阱。今日我哋就嚟講講咩叫幸存者偏差。幸存者偏差呢，即係意思我哋淨係睇到留低落嚟嘅人，而忽略咗一啲失敗咗嘅人，或者係消失咗嘅人，導致我哋對現實產生咗一個錯誤嘅判斷。舉一個簡單嘅例子啦，喺二戰嘅時候咧，民軍想加強戰機嘅裝甲，就統計喺戰場上面翻嚟嘅飛機，佢哋就發現咧係機翼同埋機尾咧最經常中彈嘅，於是就係建議咧去加強呢啲部分啦。但係有個科學家就話啦，唔啱，我哋應該加強一啲冇翻嚟飛機被打中嘅地方先啱，因為可以翻，即係說明嗰度唔係要害。但係翻唔到嚟嘅，我哋根本睇唔到，呢個先係最致命嘅。呢個思考咧就揭示咗呢個幸存者偏差。生活中嘅例子啦，你睇到好多創業成功嘅故事，以為辭咗份工去創業就會發達，但係你睇唔到嗰啲99%失敗嘅人。應該點樣去避免呢？就應該去主動揾一啲失敗嘅案例啦。譬如如果我想投資嘅，就揾下人哋投資失敗嘅案例啦。如果想創業嘅呢，就揾下啲咗粒嘅老細啦。有時失敗嘅經驗咧係比成功嘅係更加珍貴嘅。我哋另外就要質疑數據嘅來源啦。譬如有人話我識嗰個人都點點點啦，係嘛？咁就問翻佢啦，你識嗰個人係咪代表晒全部呢？小部分幸存者嘅故事咧，當然係激動人心啦。但係大部分失敗者嘅數據咧，先係可以教到你生存嘅。